眼淚背的淚，為何仍斷續流默默垂？為何仍斷續流默默垂？為何仍斷續流默默垂？節目今晚有歌聽呢集以張國榮為主題，揾嚟兩位中聲二嘅唱將古卓文同劉威煌作客。哥哥嘅金曲眾多，阿古同威煌都揀咗好耐，先揀到喺節目裏邊獻唱嘅歌曲啊！我揀咗儂本多情同埋追嘅。有冇揀點樣揀呢兩首歌呢？咁追就大家都好中意聽啦，即係譬如去到唱 K 又好啊，或者需要示愛嘅時候咧，通常都係呢一首歌嘅。咁儂本多情嘅就係我自己本身就好中意呢一首歌咯。咁我亦都知係哥哥喺麗的過到嚟 TVB 拍電視劇第一個電視劇咯，咁就特登揀呢首歌嚟唱。即係知道個故仔添。都知嘅。威煌咩？我揀咗兩隻歌，一隻咧就係因為我嗰陣時開 live 嗰陣時咧，好多 fans 點嘅，就係春夏秋冬。因為呢首歌佢好有一個意義入邊咧，就係其實就佢哋想點嚟俾我唱咧，就希望咧我哋成班 fans 咧春夏秋冬都一齊。係啦，即係一路都唔好放棄唱歌呢一樣嘢。其實佢係講緊一個即係呢個循環咁樣樣。咁另外一首就係阿哥哥最後一隻碟嘅入邊一隻叫《玻璃之情》。係啊，咁呢首歌其實我聽嘅時候，哥哥已經唔喺度啦。咁但係一聽嗰時我就唔小心咁就真係流咗眼淚嘅。因為佢入邊嘅歌詞係講緊一啲即係講緊一個。佢唔單止代表一段情，可能甚至乎代表一生，都好似玻璃咁樣，即係好脆弱嘅啫。其實係啊，咁所以大家都即係既然係咁，都要珍惜咯。一首好有意義嘅歌。非常。今日有冇啲合唱歌㗎兩個？今日應該大合唱咯，據我所知就係啦。咁啊，成班咯，我啊、威煌啊、建文啊、米高同埋阿芝芝咁樣一齊唱。我就諗住捉埋阿周 Sir 一齊唱。一齊啦，全部一齊。